話說咧，我之前咧應承過好多觀眾啦，我得閒嘅時間咧就會試多啲電單車俾大家睇嘅。今日咧係我嘅找數日啦，好彩咧唔算太凍，如果唔係真係慘啦。至於咧事變寶就係佢啦，係咪好型仔咧？近呢幾年咧，電動車嗰個發展可以講話突飛猛進嚟形容啦。咁電單車咧個需求量一定係冇汽車咁大㗎啦。不過咧都唔輸蝕喎。咁開始越嚟越多唔同嘅品牌同埋新嘅款式加入啦。而今日咧我哋要介紹嘅呢一部咧個品牌咧叫做 Filo 啦，個型號叫 FW06。咁相信如果有睇開 F1 嘅人應該都知道 FW06呢個名咧就係以前咧威廉士嘅昔日嘅戰車。咁當然呢部唔係啦，但係只不過個名咁啱係撞咗啫。我相信咧，大家見到呢部車同我一樣係感到好陌生啊！其實咧 ，Filo 咧佢中文名咧簡稱係匪兔啦，又或者叫做電匪都得嘅，係2019年新成立嘅品牌嚟嘅，中國品牌，中國製造啊！咁佢核心業務咧就係新世代風格嘅電動車啦，而呢一部 FW06咧佢價錢咧就係52,980蚊。貴咧又唔係話好貴喎，仲聲稱話咧係用咗賽車嘅設計混合咗喺綿羊身上啊！廠方咧就稱話咧佢係要混合咗呢個跑車啦同埋綿羊嘅一部電羊嚟嘅。其實咧我覺得咧佢前半部咧係似綿羊仔嘅，後半部咧就似啡領嘅，有啲似咧以前咧如果你有揸電單車咧，應該都會知道咧似嗰部烈火戰羊啊！咁我相信咧，佢個製造地咧，絕對咧會令大家可能有所卻步，因為始終係 MIC。我都相信有人會討論呢個問題㗎啦。同埋有人喺網上面咧就講話咧，佢個外形好奇怪啊，即係唔似一般嗰啲車咁樣咯，好奇奇怪怪嘅外貌咯。但係反而咧，我又覺得咧，佢外貌吸引住我咯，因為我覺得佢好有未來感啦，有啲戰鬥格啦，同埋都幾型仔咁。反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吸引咗我去試佢啊！咁帶大家睇睇佢外觀先啦。咁其實咧佢有兩隻色嘅，有太空灰啦，同埋科幻綠。咁今日呢一部咧就係科幻綠嚟嘅。佢白色車身襯呢個綠色加黑色咧，我又覺得幾 OK 喎，即係幾搶眼嘅顏色嚟嘅。而咧佢車身前面呢度咧有個佢型號名06啦，嗰個貼紙出奇地咁大個字都唔會覺得老土咯。同埋佢車身啲組件咧，佢係起晒角嘅，我覺得都幾有型啊！出到街應該都會有人望下嘅。佢係用咗 LED 嘅頭燈啦，同埋指揮燈嘅。另外咧，佢可以用 keyless 啦，同埋可以插字嘅功能，兩樣都可以用到咯。咁前面咧嗰個電子標板咧就睇到基本資訊係有時間啦，有幾多電啦，行咗幾多公里啊，同埋行咗幾多嘅里數啊、車速等等嘅。而實體掣咧就唔多花巧嘢嘅，有基本咧就有響安掣啦、死火燈啊、高低燈、指揮燈。咁另外咧仲有一個一鍵加速 mode 嘅，咁簡稱叫 Sport 掣啦。我稍後咧會介紹係咩嚟嘅。咁大家咧就見到我雙腳可以墊晒落地嘅，佢嗰個座高咧就係800mm嘅。咁係啦，因為佢加上佢唔算太闊啦，咁所以咧係墊晒落地都冇問題嘅。大家咧睇落咧唔好以為係得一個位啊，其實咧佢係兩個位嚟嘅。啱啱都有試過咧，後面嗰個位咧，我成隻手掌咧擺落去咧。我隻手掌仲大過個後面個位咯，咁所以如果後面坐人嘅話咧，要同前面嗰人 close 啲，可能要攬埋一嚿，如果唔係咧，真係會跌落街都有份啊！佢個座位細之餘啦，其實咧佢仲有一個好細嘅車尾箱㗎，大家睇下，佢係可以擺到個銀包同電話咯，冇㗎啦，放唔到其他嘢啦，真係好細啊！而佢計埋電池嗰個總重量咧，就係成架車就125kg 嘅，相當之輕啊！咁好似我女仔咁樣啦，去推佢啊，或者控制佢咧，都唔成問題啊！咁呢架車咧就係用咗14寸鈴，電陽嚟講咧都算大㗎，亦都有好處嘅，喺高速行駛嘅時候咧更加穩定。咁前後咧就用咗單碟啦，頭單遮嘅，前轆有 ABS， 後轆就冇嘅。而電池容量方面咧，佢就係4.9個 kWh 嘅，一定咧要用翻佢哋原廠線嘅，係13A 插嚟嘅。而出面嗰啲咩中叉啊、快叉咧係用唔到嘅。而充電時間咧就係4至6個鐘頭。
而佢個電池咧係攞唔到出嚟嘅。咁一般咧香港好多停車場大家都知啦，係唔俾入電單車嘅。咁攞唔到嚿電池出嚟叉電嘅情況下，又入唔到停車場叉電咧，我相信可能要住村屋啊，可能話住 house 啊，架車真係可以泊到去門口叉電咧，會比較適合啲咯。另外咧，代理咧就話咧24個月或者首2萬公里咧就會有摩打同埋電池嘅保養。講漏咗一樣嘢，大家可以睇下咧佢個 logo 啊，其實係一個戴咗眼罩嘅兔仔嚟嘅，都有用心去設計嘅，睇得出。咁大家唔好認錯，佢唔係一隻 Miffy 嚟㗎。好啦，咁嚟到試車環節啦。其實大家應該睇到我今朝攞車嘅地方咧，就係喺何文嘅蘇亞道啦。咁揸到嚟飛鵝山腳咧，已經係用咗10%，大概其實行咗8公里左右啦。咁我真係比我預期中快咯，去得。咁可能呢邊咧斜路比較多咯。咁暫時咧，俾我嘅初步感覺咧，佢就係嗰個重心偏高少少嘅呢一架車，同埋起步嗰踏力嘅咧真係勁啊！咁因為佢個馬力咧就13.4匹啦，佢扭力咧就係58個牛頓米嘅。如果你用差唔多size 嘅汽油車，你當係150cc 左右嘅汽油車嚟比咧，佢嗰個扭力咧係大過佢幾倍都有。而可能新手啊，或者可能咧啱啱揸呢部車嘅人咧，要小心少少啦，因為佢起步嗰站真係有㗎。而我覺得佢個避震咧就偏硬少少嘅，佢個回彈力都叫做快嘅，咁可能始終佢都要 sporty 啲嘅車啦，個路面感係俾到你嘅，同埋佢可能有少少凹凸不平嘅路嘅時候咧，去到咁佢會真係嗰個感覺會 feel 到晒。咁我啱啱都有去到飛鵝山啲單路位試啦，咁特登揾啲彎路多啲嘅地點嚟試啦，咁試真呢啲部車嘅性能係點樣啦。咁我覺得佢過彎啊、壓彎咧都穩定嘅，尤其是佢可能咧過啲揸得快嘅時候啦，係可能高速公路啊嗰啲咧，佢都係叫穩定嘅。但係有一樣嘢我又覺得咧，可能稍為要改善就係佢嗰個手把位啊，前手把位咧揸得快嘅時候咧會有啲少震啊。咁呢部車咧就係中置摩打啦，咁佢有2段變速嘅，咁第一個咧就係正常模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啱啱有所提到嘅一鍵加速掣，我哋叫佢 Sport Mode 啦。有咩唔同咧？嗱，正常模咧喺極速嘅，即係你揸極速咧可以去到80公里左右啦。如果係撳咗個 Sport Mode咧，係可以極速行到去812都行到嘅。佢嗰個 Sport Mode咧，要你邊俾電嘅時候咧，邊撳掣先至會俾到你嘅。同埋咧，第二咧就係好嘥電啊！啱啱咧，我就大概試咗30秒左右咧，佢已經係跌咗1%㗎啦，咁都真係算嘥電喎。同埋咧，佢個扭力啦，始終係電車比較大，咁所以咧，可能咧喺落雨天嘅情況下咧，用呢個 Sport Mode 咧，有機會可能會跣胎都唔奇嘅，真係要小心。另外一樣我覺得好奇怪嘅地方就係佢個指揮燈啊，佢係冇聲啊。咁一般可能電單車你可能打完左燈，你撳翻中間個掣佢會冇咗噶嘛。但係呢架車咧要自己打完，例如我打左燈，我要自己推翻去中間個燈，咁佢先會消失嘅。呢個都唔係問題，佢係冇聲去提示你咯。我打右燈啦，我諗住推翻去中間，我唔小心推多咗，就變咗打咗左燈。咁佢冇聲嘅情況下咧，有機會係打錯燈咯，同埋可能俾錯信號後面呢樣嘢，我覺得真係要去改善咯。其實整體啱啱揸落，我覺得呢部車咧都有玩樂感嘅，佢俾到汽油車嘅感覺我啊，都幾好玩嘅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我又揾到佢一個地方有一樣嘢係需要改進嘅，就係咧因為佢頭單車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可能我去到斜路嘅時候咧，佢就要預早少少去俾 brake 啊，因為我啱啱真係咧要停車嘅時候咧，你唔可以太近啊，要即係雙手真係要撳實個轆，哇，好大力咧先完全剎到車咯。咁係咯，適應咯，要睇下你要自己去控制翻，要預翻個位咯。覺得有一樣嘢值得讚嘅咧，就係咧佢
佢有呢個斜路停車嘅功能啦。係咩嚟嘅咧？就係、例如我去到斜路嘅時候啦，我撳住個 brake 掣，跟住再撳開關掣咧，佢係會自動 lock 咗架車，就唔會留後。應該講話唔會留後啦。呢個我覺得幾貼心嘅。咁話明電車啊嘛，咁大家應該最關心嗰樣嘢就佢續航距離係幾多咧？佢續航距離呢架車係140嘅，你當係打個8折啦，同埋你可能有陣時可能會用下Sport Mode 噶嘛，當然唔下下用啦。如果下下用咧，真係好快會冇晒電嘅。你當可能得100至到81左右啦，呢、個就係佢嘅實質油嘅公里咯。之前我都有提過啦，我係住村屋噶嘛，咁咧雖然我屋企係可以好方便啊，我屋企係入到車可以叉到電嘅，但係因為我自己中意周圍去啦，我中意周圍去玩啦，咁所以咧我會擔心，哇，其實咧夠唔夠用㗎啲電？81至到可能81左右啦，你當如果用埋 Sport Mode 可能100都冇㗎喎，我會擔心，哎呀，我夠唔夠用啊？我中意周圍去玩啊嘛，咁啲電，咁所以呢個就係每個人嗰個取向都唔同。咁如果你講話可能城市用車啦，又或者可能你係平時翻工有指定嘅路線啦，可能係點到點啦，可能當普通嘅腳車用啦，個距離唔算太長啦，咁呢個咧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可能係我咧，我中意周圍 van 啊嘛，所以我要考慮下咯。咁我亦都明白嘅，電單車同車冇得比啦，即係同汽車冇得比啦，因為嗰個體積都差好遠啦，你可以放到嗰個電池咧都唔同啦。咁當然你話想要長嘅續航距離，一定係加大嚿電㗎啦。但係如果咧係加大咗嚿電咧，對電單車嗰個操控感又會有所唔同喎。咁所以咧我都明白咧，依家嘅嗰啲電動嘅電單車咧，佢發明嗰啲即係研發嗰啲電咧，都係佢哋嘅最大嘅困擾啦。因為佢要考慮到嗰架車嘅操控感啊嘛。咁到最後啦，你話呢部車值唔值得買？我覺得52,800呢部車唔係貴嘅，呢口價都叫做正常啦。但係真係要睇下大家要點用啦。啱啱有提到你係城市用車，或者可能你唔係話去好多地方，你屋企方便叉到電，可能你係住村屋啊，或者住 house 啊。啱啱有提到停車場又唔係個個入到啦。呢個情況下，真係可能要住村屋嗰啲會比較方便叉到電啦。呢個要考慮之一啦。同埋續航距離你當打個8折，啱啱有提到係81左右啦。咁你要睇下你個路線啊，睇下你平時用車個習慣要用幾多啦。咁我又覺得佢外形係的確型仔嘅，佢外形係吸引到我㗎。咁我覺得整體上都 OK 嘅呢部車，係睇下你點取捨啦。而大家又點睇呢部車咧？可以喺留言區話俾我聽，我會睇留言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